哇，好耐冇見啦！做咩？我聽到你以為你有事啊嘛。做咩事啊？你擔心我啊？係啊。哇！你今日靚仔咗喎，精神咗喎。啊！你呢幾日喺度做咩啊？我哋講攞整親隻腳啊，點啊點嘅，入咗醫院做手術啊。係咩？邊度？睇咗我。點解嘅？啊？點解啊？發生咩事啊？骨折咯，骨折啊！骨折啊？係啊。你缺鈣啊？係啊。咖啡哥，你咪好中意食芒果嘅咩？係啊。我見到呢度有喎，買一個。呢啲唔係芒果嚟㗎。係芒果啊！邊個咁樣啊？係芒果啊！好啊好啊。有一幾大個芒果，買俾你啦。啊。哇！呢啲好似30-40年前嗰啲嘢咁。係啊。30年前你幾多歲啊？你幾歲？係啊。廿幾歲啦。廿幾歲你喺度做咩啊？啊？你喺度做咩啊？拍拖啊？係啊。